冇開門啊！想入去睇下架 R8嘅賽車版，應該係 GT4 嚟嘅，但係冇開門。呢個係 Munich 附近嘅一個Audi Driving Experience Centre 嚟嘅，咁入嚟梗係睇賽車啦。咁講起 R8咧，其實真係好令人感慨嘅，因為真係可能將來冇自然吸氣嘅大 CC V10 引擎更加少㗎啦。咁所以今日嚟到咧，其實有機會再揸多次改款嘅 R8，都係要揸下 NA 引擎，聲真係唔同。出發！我而家揸緊呢副係 R8嘅 Performance Spider， 咁就改咗款嘅，個樣就真係靚咗嘅，即係多咗啲稜角啊。咁但係個重點其實唔係呢樣嘢啦，因為如果你單純講今時今日嘅 Supercar 嘅性能，其實佢未必係最 compatible 啦。而家因為大家都追緊700、800匹㗎啦。R8 嘅重點其實你可以話佢係碩果僅存嘅 NA 引擎啊。咁換轉喺幾年前，其實你就唔會覺得有乜特別，因為大家都仲係玩緊 NA 嘅時候。咁但係而家全部都 turbo 啦，已經。如果單純講性能 wise， 好老實，就算呢架 upgrade 咗嘅版本，都去唔到700。以一副5200cc 引擎，自然吸氣，其實而家去到600幾匹，都幾盡下㗎啦。其實我覺得。但係你真係有機會揸到呢啲好似大 CC 5.2 V10 引擎，你一腳嗰種聲、嗰種綿長而韌力好充足嘅力量，真係得 NA 引擎先有。咁 Turbo 引擎當然效率好高 ，power 好大，加速好快。連油耗都可以少啲嘅，人就係咁噶啦，即係啲嘢方便易用，又慳錢，效能又高，咁梗一定賣得更加好噶。但係當汽車係一種享受嘅時候，咁你有啲人中意揸 K 卡，有啲人中意揸越野，有啲人中意揸快到無倫嘅跑車，但求係最快嘅啫。咁有啲嘢就係享受，我係一種 handling 或者個 engine 俾到你嗰種感覺。咁所以點解咁耐啲舊車都仲可以咁多人，即係仲玩緊舊車，甚至有啲人賣得已經好貴，就係要翻嗰種感覺啫嘛。邊個唔知道而家就咁喺手機聽歌都得啫？但係我就係中意聽黑膠啊嘛，我就係要黑膠嗰陣味啊嘛。事實上，2006年推出 R8 之後，都有10幾年啦。咁大致上你可以話 R8 其實嗰個轉變都唔算好大嘅，有 upgrade 嘅，好似而家呢一個 engine 再大咗少少馬力。如果你講新嘅系統，譬如佢有一個碳纖嘅 anti-roll bar， 咁好似係 option 嘅，咁輕咗少少，仲有其他嗰啲 infotainment 嘅嘢啊，啲 aerodynamics 嘅嘢啊，諸如此類，其實係有 update 嘅。但係如果你話係咪一部全新嘅一代，其實好似10幾年，你都唔可以當佢係全新嘅一款嚟嘅。10幾年裏邊，你可以當佢有第二個 generation 出現過。咁但係係咪真係一啲好翻天覆地嘅改變？又唔係。不過大家諗翻轉頭，喺2006年推出嘅 R8 嘅時候，其實佢已經係全鋁合金車架，即係到今日有啲 supercar 都未做到嘅。咁你話佢係咪好輕？又未至於好輕。如果好似呢個 Spider 都好似有1.6噸左右，個棚喺新款咧40幾公斤嘅而家，但係拗痕咁其實冇乜關係啦，即係唔係好大分別㗎啦。講翻呢部車，其實你今時今日再揸翻 handling， 佢依然係保留由第一代出現 R8 要做嘅嘢，就係佢唔係嗰種好 hardcore 嗰種嘅 supercar 嚟嘅。電子設備上邊，譬如佢冇 drift mode， 佢冇啲古靈精怪嘅嘢，係嘅。
即係你可以話佢，如果喺一啲 marketable 嘅 equipment 上邊咧，佢冇而家咁多花神嘢嘅，但係要有嘅電子系統一樣有，好似呢架 performance 有 performance 掣，你都可以校 wet 啊、dry 啊，咁盡量去用個電子系統幫你可以 maximize 呢套四驅系統個 grip 嘅，即係盡量發揮架車嘅最好嘅性能。因為你既然要 performance 啊嘛，就俾最好嘅 performance 你。但係我想講嘅就係 R8 由第一代出現到而家，第二代尾期再 facelift， 都係有嗰種特性，就係比較輕鬆啲嘅揸法，快嘅，快起上嚟，佢 handling 都係好嘅，但係佢舒服嘅。你睇下個籠咧，嗰種橫切面嗰種空間感咧，你唔會覺得好似其他 supercar 咁，你坐咗喺個罐頭裏邊嘅。呢架咧係坐咗喺一個雙人 sofa 咁嘅感覺嘅，即係個開揚感啊，嗰種空間感啊，可以好 lay back、好 relax 咁樣去揸一架 supercar。呢架咧去到600幾匹都唔係易揸嘅，其實，但係相對於其他嘅 supercar 咧，我可以話俾你聽 ，R8 係真係相對易揸，你可以較容易享受到佢好大馬力嗰種感覺嘅。今日再揸，其實我感慨係有嘅。點解無情白事又再揸一次？一方面當然佢 facelift 咗，加咗幾廿匹。好老實，我哋真係試唔出咗幾廿匹。你唔係喺 track 踩到盡下盡雞，其實你係試唔出嘅。不過你睇得到 Audi 廠其實對於呢架車嘅態度都係有啲難斷難離嗰種感覺嘅，因為按理論上咧 R8 係應該嚟一次大嘅 generation 嘅改變嘅。咁但係一路都係拖拉拉咁。其實因為個市場轉得好快 ，Turbo 技術嚟咗 ，Audi 當然有啦，亦都勁啦。咁如果你叫佢做700匹、800匹嘅車，梗係得啦，唔好玩啦，大哥。但係調翻轉個問題啦，就係個 market 其實所謂嘅 supercar。係咪電車係一個出路咧？你睇下 Audi 一路 sponsor 咗 Marvel、Iron Man 咁耐，成日都係揸啲 e-tron 啊、電㗎，即係你睇得出佢嘅心態係諗緊，其實再做一個 supercar 要再快、要再勁 ，NA 引擎甚至 Turbo 引擎都做到，但係你贏唔到啲電車嘅時候，無論喺加速性能，同埋嗰個廢氣嘅排放，諸如此類，甚至成間廠再往前行嘅方針係點樣？其實係真係要諗一諗嘅。你唔好話 R8 呢啲咁 niche 啦，冇咁 niche 嘅 TT， 其實車廠都喺度猶豫緊，係咪應該再係兩門或者開篷嘅 TT 咧？係咪仲係 gasoline 引擎咧？係咪要變一變咧 ？Hybrid 係咪一個出路咧？因為 Coupe 嘅市場、Supercar 嘅市場，其實而家玩緊嘅係咪純粹馬力之外，其實係仲要再睇多前多幾年嘅一個市場嘅趨勢。如果你做一架800匹嘅車出嚟，但係轉眼間有個電車廠會1000匹咧，仲比你平啊！咁你係一個 mass production 嚟講，我唔係做幾部揾個投資者賣咗間廠我就唔做噶嘛。Audi 唔會咁 ，Mercedes 唔會咁 ，Porsche 都唔想咁樣。咁所以佢哋要諗得好仔細。我覺得 R8 停滯咗一個樽頸位度，究竟未來會係點？但係我隱隱約約覺得唔會再有 NA，唯有再懷念下啦。